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有 Andy 啊，咁啊隔離咧就我哋今日嘅 model 阿林係啦，咁啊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京士柏公園做咩咧？就係哇，終於啊大家咧都係咁不斷講啊，話佢究竟幾時出咧？係咁話一路講咗好耐，終於咧都出咧就係咧 Nikon 啊嘅 ZF 呢部咧係全片幅相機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揾阿林啦，咁啊同我哋一齊咧去試下部機，去玩下佢嘅。好啦，首先咧就講下 ZF 個外觀先。嗱，呢部咧一出咧個機身咧係已經係黑色嘅咯，而皮方面咧係可以因應住你哋嘅需要啦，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去揀嘅。而相機嘅外觀啦，其實係沿用翻咧菲林時代嘅 FM2 外形喎，大家咧都期待已久㗎啦。咁而機上面啦，亦都會有兩個唔同嘅轉盤啦，一個咧就係屬於係 ISO 嘅轉盤啦，而另外一個咧係屬於快門嘅轉盤嘅。另外啦，亦都會有個曝光補償嘅轉盤嘅喎。而機頂轉盤咧就好似咧以前真係咧嗰啲菲林機咁啦，佢係用呢個咧黃銅製造嘅喎，可能用下咧會露銅添。而快門轉盤下邊啦，亦都有得俾你咧係快速選擇啦，究竟係影相啦、拍片啦，同埋亦都多咗個模咧，就係一個黑白嘅模式嘅。而 ISO 轉盤下邊啦，亦都會有 PSAM 嘅一個咧快速嘅切換啦，亦都可以咧係有埋 Auto 嘅喎。而機頂咧，亦都會有個咧係視窗仔啦。咁其實咧就有啲似咧以前啊，可以俾你睇到仲有幾多張菲林嘅一個咧 LED 顯示喎。咁今次咧就係一個咧光圈嘅顯示嚟嘅。咁相機啦就係呢個咧全片幅嘅喎，而 sensor 方面咧就用咗 Xpeed 第7代啊，咁啊呢個嘅 sensor 啦，而像素方面咧係2450萬像素嘅，咁其實我覺得咧一般咧都好夠用噶啦。而開關掣啦，亦都好似傳統嘅菲林機啦，可以咧落到快門鈕嘅喎。而隔離咧，亦都會有個咧錄影掣嘅。而機身啦，亦都會咧就有前後會有轉盤啊，可以設定咧係光圈啦，定係快門嘅。機身咧就會採用呢個咧180度嘅反芒啦，就算女仔咧自拍咧都好方便嘅喎。拍片方面啦，今次咧亦都會有 4K 啦。咁 4K 咧包括有30格同埋60格嘅喎。30格咧佢有6K 嘅超採樣啦，咁啊唔會 crop 嘅。但係啦，如果去到60格或者50格咧，佢就會有 crop 咗嘅。另外啦，咁啊亦都可以咧係拍到啦 H265啦10bit 嘅格式啦。今次咧亦都會有呢個咧 lock 嘅喎，大家咧就可以套翻食落去啦。可以示範俾大家睇啦，喺拍攝嘅期間裏邊啦，咁亦都可以咧用到 AFC 啦、人眼追焦啊呢啲咧，亦都可以做得到嘅喎，亦都咧速度係非常之快嘅。機身嘅一啲連接界面啦，就包括咧喺左邊嘅有咧 USB-C 啦。有監聽啦，有呢個咪嘅輸入啦，同埋會有 HDMI 頭嘅。而機底啦就係一個咧電池同埋咧係 SD 卡嘅一個插槽位嚟嘅喎。今次嘅電咧都會用上呢個 EN 啦 EL15C 嘅呢粒電池啦。而卡槽方面咧，咁樣佢有兩個嘅喎，包括咧就會有一般嘅 SD 卡啦，同埋一個咧 Micro SD 嘅喎。啊，滿足到大家咧有雙卡啦。而主體偵測方面啦，咁啊會咧即係我哋嘅呢個人嘅追焦啦、動物啦、交通工具啦、飛機啦，同埋咧亦都可以較自動咧，佢會偵測係咩物體咧，而去跟翻去追蹤嘅。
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咧部機嘅對焦速度啦。我而家咧就校咗 AFC， 亦都校咗呢個 3D 嘅追焦喎，同埋咧係自動偵測嘅喎。咁啊，阿林咧偵測咧應該都係人嚟嘅，係咪啊？係啊。唔係啊，係咪貓貓係咪啊？好啦，咁我哋試下啦。咁啊，阿林麻煩你咧，我哋左右喐下，係啦，可以轉個圈，係啦，我哋試下向前向後行啊，係啦，向後行，係啦，再轉多2個圈睇下。係啦，但係夠啊，係 OK。好，咁大家咧就會睇到咧部機嘅追焦速度係點啦。咁啊，我哋亦都會試埋 AFS 單點對焦啦。咁啊，配合咧，我哋今次就用42光圈、40mm 二光圈呢支鏡啦。咁啊，其實俾個大家咧睇下，其實咧用呢支定焦鏡出嚟咧個效果係點啦。咁其實有可能咧用唔同嘅鏡咧，速度上咧都會有分別嘅喎。咁喺鏡頭咧嗰個對焦方面啊，喺負10 EV 咧，佢都可以準確咁對到焦啦。另外一樣嘢咧，而佢嘅 ISO 咧最高咧係可以去到咧64000 ISO 嘅喎。而相機嘅重量方面咧就係710 gram 啦，對比起 CFC 咧就一定係會大部咗啲，重咗啲㗎啦。始終咧佢都係一部全片幅相機，而相機嘅連拍速度啦，最高咧每秒啊喺 JPEG 嗰度咧係可以咧連拍係14張嘅喎，而 RAW 咧係11張嘅。咁而另外一個功能咧就會有呢個合焦提示啦。對於咧你會用翻啲咧可能咧老鏡啊、手動鏡嘅話咧好有用嘅喎。你見到啦，佢開咗 M Mode 啦，即係手動嘅話咧，佢亦都可以咧係追翻隻眼啦。只要咧佢中咗焦嘅話咧，佢就會綠色框框，你會見到咧就代表咧係中咗焦。咁樣咧變咗你用手動鏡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容易對焦好多啦。係咪好多機都係咁復古㗎？哦，其實咧之前咧出復古機咧就係多數係富士嘅，咁今次Nikon咧就終於出一部啦，同FM2 啦就會好似啦嘅一部數碼機咯。再之前都仲有部 CFC 嘅，係啦，但係個樣就係啦 ，CFC 咧就比較細部啲啦，嗰部就係 APS-C 嘅，而呢部咧就係全片幅嘅。咁全片幅有咩用啊？係啦，嗱，全片幅嘅 sensor 啦，即係咧嗰個吸光量啊，或者嗰個 size 啊，個像素啦，佢就會高啲啦。喺 ISO 控制就會好啲啦。即係成日啲人咧都講咧嗰啲粒粒啊。係啊，所有女仔都會講係啊，嗰啲粒粒咧就會冇咁犀利啦，係啦，咁啊亦都會係喺低光環境就會清晰啲咁樣嘅咯，係啊，會清啲勁啲，係啦，冇錯，放大啲，係啦，醒喎，啊，仲有一樣嘢，有樣嘢咧就叫 Pixel Shift， 可能你都未必知係咩嚟㗎，不過可以講下。咁今次咧佢就可以咧將咧影一張相啦，之後咧用一個叫 Pixel Shift 嘅功能咧，佢會自己咧用好多張相咧去搭埋。之後咧就可以搭到咧去到咧係9600萬像素嘅，因為佢原本係2450萬。咁你影咗之後咧，佢就可以自己搭相。咁啊就好似你頭先所講啦，可以放大啲啦，粒粒少啲啦，清啲啦 ，sharp 啲啦，咁樣咯。機裏邊咧亦都會有 Pixel Shift 可以俾大家用啦。咁啊佢有分咧可以影4張、8張啦、16張或者32張。4張、8張咧最主要咧係令到咧影出嚟嘅相咧嘅雜訊會比較少啲啦。去到16或者32張咧先可以咧提高個解像度喎，最高咧可以去到咧9600萬像素嘅喎。相機方面咧，亦都會有防震啦。佢嘅防震係達到咧8級呢個 VR 嘅防震啦，亦都有呢個5軸嘅喎。咁啊，對於咧無論拍片、影相咧，都係非常之咧功能係勁啊！而
其中一個功能咧就會有呢個一樣會有美肌啦，有唔同嘅級數啦。之外啦，今次咧亦都會有呢個印象平衡啊，係俾你咧係可以咧因應唔同嘅人嘅膚色啦，去調校翻個平衡啊。咁出嚟咧，如果你又想直出嘅話，可以有一個好嘅膚色咧，咁大家咧可以試下啦。誒，你喺度做咩啊？係啦，嗱，而家咧我就將一個咧 Smallwick 新出嘅，同佢差唔多同時期出嘅一個咧手柄咧裝咗落部機度。咁有咩用㗎？係啦，有咩用咧？等我裝埋先。之後咧，嗱，你試下拎下，有冇覺得有安全感啲，好揸手啲咧？好似型啲咁。型啲係咪啊？冇錯啦。咁因為呢個手柄就可以加落去之後啦，咁令到啊，嗱而家雖然呢支鏡咁細咧，我哋就冇乜負擔啦。如果我哋換一啲大啲嘅鏡頭，你咁樣拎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拎好多咯。安全啲。係啦，冇錯，係啊，攬埋條帶更加安全。冇錯。咁啊，經過今日去試用部機啦，咁其實咧各方面咧都幾滿意，因為大家想要嘅嘢咧都擺晒落呢部 Ceph 度啦。咁啊，講下外形我自己啦，即係佢基本上一早就話佢係一定係要咁樣出㗎啦，即係 FM2 嘅機身。雖然大家都好想話好貪心嘅，一路就話想要 FM2 啦，到有係真係 FM2 嘅成日話想要 FM3 呢個樣啊，咁但係我覺得可以接受啦。咁啊，仲要咧佢玩晒皮呢啲啦，仲要佢借埋部綠色皮俾我，真係我就覺得非常之正。同埋就算 Ceph 嗰陣時 ，Ceph-C 一出咧，我都話中意黑色機身。佢今次一出咧，真係俾個黑色機身你先，咁啊又冇投訴。不過又係嗰句啊，啲人又話點解唔出銀色啊？咁我相信應該遲啲都會有嘅。咁好啦，咁啊，因為本身呢部機啦，咁佢一部係全片幅嘅相機啦，咁啊已經咧之前 Ceph-C 出嘅時候咧，佢已經出咗咧係兩支咧係復古外形啦，包括有28同40啦。咁所以基本上一出咧已經係有兩支鏡用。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真係唔係好夠嘅。咁希望佢咧嚟緊可以出多啲唔同嘅鏡頭啦，同埋一樣嘢啦，呢部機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想玩翻一啲嘅舊嘅即係老鏡啊或者手動鏡，但係因為嗰啲都係單反鏡咧，要轉接環咧要去配合咧先可以用得到。如果有個靚仔可以配合翻晒啦嗰啲舊鏡，再裝落去嗰個機身度嘅接環係會統一翻嘢咧，咁啊相信應該係會更加好。睇下 Nikon 會唔會做呢樣嘢啦。咁但係經過咧我哋要求咗咁落去先出一部FM2 外形嘅機咧，你想要去有翻一個復古嘅接環，我相信都要等翻一段時間㗎啦。好啦，咁啊另外啦，咁啊有晒轉盤啊呢啲嘢啊，基本上個外形完全啦都係一啲復古嘅外形啦。咁啊已經唔係再係富士咧獨有啦。咁啊而咧佢轉盤仲要係黃銅喎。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大家用下咧會露銅啦出嚟咧，睇下個質感係點啦。咁好啦，講完外觀之外啦，咁啊佢嘅部機咧係有2450萬像素咧，我覺得一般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就好夠用，除非你真係要影下 product 啊，即係要影下一啲可能建築物係要好 detail。如果唔係一般嚟街拍啊，影下人像咧，我覺得都非常之夠用啦。而影片方面咧，有 4K 60格，有30格呢啲啊，雖然都係有 crop 㗎，咁但係我哋一早都講啦，其實係可接受，因為 Ceph-C 嗰時 4K 咧都係冇60格嘅。咁啊另外啦，成日大家咧都話冇雙插槽啦，咁今次咧我覺得佢好醒喎，有啲人就話第二個插槽係 micro SD， 咁但係講真啦，你第二個插槽其實都係做 backup 為主啦，咁 micro SD 都可以做到 backup， 但係你部機相對咧可以細翻部啲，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可以接受啊。咁其他廠商我覺得咧為咗部機細啲又要有雙卡插槽嘅話咧，不妨都可以參考下佢。咁啊機身亦都有監聽啊，有呢啲啦，有反網啊，對於拍片自拍啊、拍 vlog 啊呢部機咧係絕對係可以夠用啦。咁另外啦，咁啊我好中意咧佢mon頂上面咧有個可以提供翻啦係呢個光圈嘅呢個數值嘅呢個視窗仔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啦。咁同埋啦，除咗講話外形啊啲規格啦，咁啊佢防震方面都係非常之勁啦。另外亦多咗好多新功能啦，無論係即係我自己嚟影開人像嘅，咁佢喺入邊嘅一啲嘅人像 setting 咧，亦都係俾足你好多啊！無論嗰個嚟膚色去做調校啊，佢白平衡啊，全部咧都會有好多。你見到佢係 Nikon 係好用心、好 detail 去設計嘅。咁所以其實呢部機咧真係暫時嚟講我諗係符合晒我哋大家咧想要嘅要求啦。咁唯一咧，我覺得咧係佢嘅手柄咧係會比較咧
即係可能個外形諗住細啲啦，咁啊所以難揸手啲。咁啊 Smallwick 就會出咗一個手柄啦。咁我覺得咧，如果大家咧，即係我用定焦咧，基本上就咁用咧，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你自己可能會用翻啲大鏡，你知24-70啊呢啲咧，或者甚至乎你真係裝支51.2落去咁大支，你就咁用咧，其實都真係幾大負擔啊！有用過、有試過咁樣嘅朋友，你都知咧，其實你個虎鉗位呢個位咧係好痛嘅。咁有翻呢個柄咧，咁啊就會好揸手啲嘅。咁其實襯翻落去咧，成個外形都靚仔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算係一個必買嘅product嚟嘅。價錢方面啦，建議零售價咧就係16,680蚊啦。咁如果咧連埋40mm 呢支咧復古外形嘅鏡頭嘅套裝咧，就係18,989蚊嘅。咁10月12號咧就會有得開賣㗎啦。咁啊 showroom 咧都嚟緊咧都有得玩㗎咯。大家咧有興趣可以試下。咁今日用過咁大致上啊，仲有最後一樣嘢我最中意嘅咧，佢真係有一個咧叫黑白毛啊，即係好似咧當係 monochrome 咁用。其實呢樣嘢咧頭先咧我喺旺角裏邊咧去做過下街拍啦，咁其實真係幾好玩。咁啊有呢樣嘢滿足晒咧，無論咧即係專業影相又好啦，即係玩家都好啦。咁其實呢部機絕對一定係可以適合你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咁啊可以上去官網度訂啦。應該咧12月唔係應該都有而家有得預訂啦。咁應該咧喺12號之後咧，應該咧喺出邊都有得買嘅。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好啦，我哋條片咧今日就到呢度啦。咁啊多謝咧阿林啦，係啦。平時你中意做啲咩㗎？我中意唱歌、做戲、做運動、食嘢、瞓覺。OK， 好，係啦。如果大家啦，關於你可能廣告啊、acting 啊、任何嘅嘢啊，想揾阿林嘅都可以揾佢啦，因為佢都有係做呢方面、學呢方面嘅嘢啦，亦都可以去 IG 度 follow 佢咯。咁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啦。咁要點做啊CLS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同埋留言。係啦，咁啊記得喺我哋留言啦 ，Perry 嘅 IG 啊，我 IG 留言啦，阿林嘅 IG 留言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